你話我唔靚，我就話你唔靚啦。世界上所有嘅男人都應該要咁樣幫個老婆。带了我爸爸妈妈来到台湾了，希望可以把妈妈她的脚锻炼得更好，回去香港之后就不用再坐轮椅了。然后难得来到这里，就一定要带她去玩嘛，所以就带他们去士林官邸，就让他们就拍拍照这样子。因为有拍照的话，我妈妈很爱漂亮的，所以就会激励她可以愿意走路多一点。我现在已经变成一个路人，而且我是一个电灯泡啊，他们两个就自己在拍拖交往中，很恩爱的夫妻，简直把我当成透明。我在干嘛？你看我在干嘛？当然是做阿四啊，做工人啦，係咪先？如果我係生個女出嚟做咩啫？我真的快要融化的了。但我觉得在这个玫瑰园这边走一走，他真的很有动力去走，我真的好开心哦。老公幫老婆影張靚相，梗係必須㗎啦。你睇我老豆，而家仲要俾人要求緊點影點影。世界上所有嘅男人都應該要咁樣幫個老婆影相，影完之後仲要睇下得唔得啊咁樣，唔得嘅話可能要再嚟過，咁樣先係好夫妻啊嘛，係咪先？影呢個，影紅色係嘛？好，嚟一張，搭住個膊頭啊！係啊，照得靚啲啊！一、二 ，OK。我媽終於記得我，佢話：你都影下啦，咁靚咁啊！好啦，咁我自己又拍一下先，係咪好靚先？我覺得我自己就係容㗎啦，今日。又幾靚喎，好似假咁啊，啲紙咁啊，好似。有人就話女為悅己者容，其實我覺得咧，女仔咧都係可以為翻自己而靚嘅，自己覺得自己靚，自己心情又好，化個淡妝，個人精神啲，自己覺得自己靚啲，自己覺得靚咪得咯。你話我唔靚？我就話你唔靚啦，我覺得自己靚咪得咯，係咪先？就算幾老幾大年紀都一樣可以靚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媽咧就一樣啦，佢都可以過嚟咧整眉嘅。咁啊，一陣間就可以錄下佢咧，俾我嘅 best friend Judy 就幫佢整下條眉毛，係嘛？係。哇！呢個咁可愛嘅美少女係邊個嚟㗎？高低嘅明顯有高低。哦，係喎，係啊係啊，高低眉。係啊，高低得好犀利啊佢。嗯，咁要修正翻佢。係啊，咪修咁樣。要就翻咯，因為你而家個偏即係高低得偏得太犀利。媽咪緊唔緊張啊 ？Hello， 少少緊張，唔使緊張啊，好靚嘅一陣間就係啊。姐姐咩樣？醜樣啊！好專業啊，好 professional。佢咧
一路咧都問咗我好多日㗎啦，日日都問我幾時去整眉啊，幾時去整眉啊，成日都問幾時整眉。明明帶佢嚟咧，主要係去做運動㗎嘛，佢都唔係記住呢樣嘢㗎喎，日日就喺度諗住整眉。日日瞓醒幾時整眉啊？咁樣一聽到係做運動嚇，做運動啊！我實在太有鼓勵性啦，可唔可以再講一次啊？你好笑喎！我話你個女咧就嚟50啦，死啊你！點解講呢句啊？你頭先明同你講要咩啊？要幾多歲咁樣行去邊度去多啲啊？嗰啲咁樣。係啊，食有得食就食啊嘛，練下啲腳力，咁你就可以去多啲地方咯，係咪？係啊，知唔知啊媽咪？練好啲腳力啊！哇！真係即刻精神晒喎，真係好唔同喎，係咪啊？頭先高低眉都好犀利。係咯。而家呢個係設計嚟嘅。誒幾自然啊！呢個係啊，幾好幾好。媽咪 O 唔 OK 啊？好滿意啊？幾好啊！因為佢頭先咧高低眉得好犀利，咁我就要幫佢 balance 翻兩邊，啱啱夠粗嘅。係啊，咁就精神啲咯。係啊，幾舒服啊咁樣，係咯，係啊，好自然。埋去起碼都舒服。係啊，好自然。夠粗咯。媽咪滿唔滿意呢個初嘅初型啊？中唔中意啊？幾好，幾好啊！夠粗。即係太幼咯，你太幼咧就會好老氣。係啊，哦，係啊，即係你有翻少少適當嘅粗度就會精神啲、後生啲咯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就決定用呢一個，咁我就幫佢定位，跟住先至敷藥咯。係咯。好，幾靚喎！真係有條眉，真係好似即刻後生咗。係啊。好。嗱，你趁我媽咪咧而家喺度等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咧就啲指甲咧已經生晒出嚟啦，用咗2個月咯，好抵用啊！真係覺得一隻都冇甩到啊，好搞笑啊！咁而家咧佢幫我咧趁呢半個鐘咧就擦咗甲先，咁可以慳時間。有冇人咧好似我咁樣留咁耐嘅？真係嚇有㗎，真係有㗎，係啊，即係留足2個月咁冇擦過冇甩過嘅，冇啊，真係有㗎。我以為淨係得我係咁嘅添，我以為你會笑我嘅。試過咧有一次個客咧，佢又唔得閒，我又唔得閒，跟住之後咧中間 skip 咗1個月冇整，跟住咧2個月後翻嚟呢啲指甲又係齊晒。好襟啊！佢嗰啲嘢真係係咯，好你咧。你幫我賣廣告㗎啦，已經夠多人嘅，夠多客人嘅，我知道。但係真係太好啦，所以忍唔住要再講下。好，整完啦。係啊，嚇 OK 啊 ，OK 好靚。而家就深色啲嗬。係啊，而家深色啲嘅，過多幾日咧，佢甩咗皮就會好啲咯。係啊，係啊。哇！即刻後生咗，有翻條眉。後生咗10年。係啊，有翻條眉，精神好多。我等咗佢好耐，我而家好唔精神，好眼瞓而家。